各位大家好，今晚開箱嘅主角 X300 Ultra， 講一講先，覺唔覺得今晚嘅畫面比平時有少少進步啊？係 X300 Ultra 拍緊嘅，順便俾大家睇下佢拍片嘅實力。咁啊，講下故仔先啦。Vivo 嘅手機咧，其實咧，我相信咧，由呢個 X60 系列開始咧，其實咁多年係未衰過。每一年影相最靚嘅手機，市面上影相嘅手機，其實一直都係 Vivo。不過喺60、70、80嘅時代，就可能啲玩機嘅朋友啊，接觸得比較多啲。我諗直至係去到呢個90啊、100啦開始咧，就真正咧爆起晒啦，普羅大眾咧都接受晒啦。我唔記得咗，應該90有行貨啊嘛，因為咁口碑呢樣嘢咧，真係咧冇得講嘅。有陣時我哋未必下下都一定係網絡嘅，口碑都好緊要。當你影完啲相，用 Vivo 嘅手機影完啲相 send 俾朋友，人哋一睇即刻就會驚豔到。一個朋友買咗咧，身邊總有幾個咧，又會購入呢個 Vivo 手機嘅。咁啊，我諗呢幾年啦，甚至呢幾年先認識我哋三和電器嘅朋友咧，其實咧好多咧都係因為咧 Vivo 嘅各個型號嘅。咁去到最新呢一代 X300 Ultra， 仲有咩進步嘅空間咧？仲有啲咩玩咧？一齊開箱睇下。我手揸咧呢部咧就係銀調啊！我講啦。頭先啱啱到嘅，做翻個真開箱俾大家睇下啦。部機似乎有新意，啲配件啊真係冇乜新意啦，又係呢啲咁樣嘅矽膠保護套，都係嗰個祖傳嘅，呢個好似係100瓦火牛。好啦，睇住講。等等，呢個咧銀調嘅顏色咧，其實就係今年嘅白色咯。咁其實咧佢咧係比較特別嘅，有啲花紋喺度嘅，認到啩？黑色咧同埋綠色咧係冇呢個花紋嘅，咁啊淨係得白色先有嘅啫。咁啊做咗一個雙拼色嘅設計。鏡頭嘅設計咧，仍然係 Vivo 經典嘅大圓圈嘅設計啦。今年咧就乾淨利落啲，冇話仲要搞2、3層咁樣咁誇張，乾淨利落，直接凸起。側邊咧仍然保留咗咧有少少咧字嘅裝飾。Vivo 真係好中意咧喺啲機身嗰度咧加啲字嘅。呢邊都有，不過咧就非常之低調嘅。講開呢個鏡頭嘅設計咧，講少少先。好多客人咧都問過嘅，聽唔聽到聲啊？大家唔使驚啊！其實咧真係咧，你哋唔好笑啊！非常之多客人問題，客人問過呢個問題㗎啦。咁啊，點解咧我買完部機翻去咧，牛咧會有聲嘅咧？其實咧，逢喺呢啲咧有咁大個 sensor 啦，同埋啲長焦有咁大個長焦嘅型號，唔係 Vivo 市面上所有啊，你哋嗰啲拍照旗艦咧，都係咧會有同一個情況嘅，因為個長焦嘅模組咧係需要有啲活動嘅空間嘅，咁啊吞出吞入噶嘛，咁所以咧係一定咧係會有少少嘅虛位，搖係會有聲嘅。外形咧，其實咧係我自己咧覺得咧係一個非常之突破嘅位咧，就係佢嘅熒光幕。X300 Ultra 嘅熒光幕咧係6.82寸嘅，係大過咧X300 Pro 嘅6.7幾寸嘅。終於係第一次 Ultra 唔係用翻 Pro 嗰個 mon 就算，真係成部機做過。今次呢個 mon 仲要好靚，係2K 144Hz 嘅6.82寸嘅大 mon。呢樣嘢就 Vivo 今次真係好有誠意。
同場加影埋啦，呢排好 hit 嘅小米17 Ultra 啦，呢個 Nice Phone 啦，大家一比較埋落去咧，佢個模組咧，X38 Ultra 真係大好多，唔多唔少嘅，大家可以反映到佢嘅攝影嘅實力。CPU 驍龍8 Gen 5 6600mAh 嘅電池，100W 快充，40W 無線充 ，IPX689 全部都係旗艦基本嘢嚟㗎，當然有晒啦。鏡頭咧，當然咧就係最大嘅賣點啦。X38 Ultra 有非常之夢幻嘅雙兩億鏡頭，主鏡係 Sony 最新嘅2億 LYT901， 長焦係三星嘅2億像素 HP0， 焦廣角咧就係之前嘅老朋友啦 LYT818， 最新仲加入咗一個12通道嘅多光譜顏色校正鏡頭，大家見唔見到嗰個細細個窿仔就係個多光譜鏡頭啦。咁啊，自華為大氣開始咧，而家咧似乎咧又係旗艦嘅標配，所以其實 X38 Ultra 咧亦都可以叫做咧第一次咧係一部叫做係4鏡嘅 Ultra 啦。當然唔止咁簡單啦 ，Vivo 影相咁靚嘅秘密啦，仲有係佢嘅 VS1 加嘅影像處理晶片啦，亦都暫時嚟講好似已經係市場上邊剩翻佢係獨家有呢個獨立影像處理晶片噶啦。驍龍8 Gen 5加 VS1， 所以佢嘅影相嘅 processing， 佢嘅影像嘅 processing 係特別強勁同埋特別快速。影相方面當然多咗好多新嘢啦。咁啊 ，Vivo 影相係靚，不過有陣時咧都會有啲朋友咧嫌佢咧 AI 咧未升重得滯。咁啊，佢新增咗一個咧高像素嘅模式，大家可以校翻2億像素啦、5000萬啦，或者係2500萬像素嘅高像素模式。咁咧，佢當你開啟咗呢個模式之後 ，AI 嘅介入咧就會大幅減少，出翻一啲光學嘅原圖出嚟。咁啊，中意比較自然細緻嘅風格嘅朋友一定開心。相機方面咧，新增咗個調色盤，玩開 iPhone 嘅朋友咧一定好熟悉啦，可以為你嘅相自由去調校色彩，同埋最緊要咧就係新增咗咧幾個全新嘅色彩風格。質感黑白係 Leica feel， 追光濃郁係尼確 Giallo 嘅攝影風格，正片負片就係富士相機，少少 CCD feel。Vivo 一部機玩晒咁多種風格，玩晒。今次咧，其中一個非常之大嘅升級咧，就喺呢個錄影方面，3個鏡頭咧都係支援 4K 120fps 10bit lock 嘅錄製。最特別咧就係新增嘅電影模式。電影模式咧，佢咧嘅畫面咧有啲舊化咁嘅橙色嘅色調，配合咧動作模糊，營造出咧非常之強烈咧嘅電影感。From your mother, heard about all your success. I'm a melted mess. You got off scot-free. You should be doing time that you stole from me. Funny how things switch. Yeah, I said I didn't want a relationship. You lit my flame and then you walked away. Can't blow it out. 之前咧好多朋友咧，都係用緊 iPhone 啊或者三星做主機。買多部 Vivo 咧用嚟影相，咁今年咧 X38 Ultra 規格去到咁嘅地步的話，會唔會吸引到大家真係將佢變成主機咧？我係三和電嘅 Simon，多謝晒大家嘅支持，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多謝晒。